冇錯，就講緊黎明啊，四大天王講正佢一個啊嘛，老婆啊。咁啊，今次就講下呢位來自北京嘅男歌手啦，咁樣。咁好多人以為咧佢係年紀好大先由北京嚟香港啦，但係其實原來唔係喎，佢4歲已經嚟到香港咯。其實張家輝講嗰啲咧就有作大嘅成分啦，咁樣。而且佢係14歲已經去到英國留學啦，19歲咧已經翻到嚟香港咧就參加新秀啦。咁其實唔係佢親口講咧，我都唔係好覺咧佢係內地翻嚟嘅咁樣。起碼佢講嘢嗰啲口音冇咁誇張先啦嚇。但係咧佢入行咧真係叫波折重重啦。選完呢個新秀之後咧，一開始咧就無線掉咗佢去拍劇啦。但係拍嗰啲劇咧有幾套咧都唔係喺電視有得睇啊，變咗係錄影帶嘅。所以咧喺東南亞嗰啲地方咧，佢係嗰陣時有少少知名度啦。但係香港咧嗰陣時就唔多人識佢嘅。咁嗰陣時佢個樣其實都靚仔嘅，高大靚仔啦。後尾咧拍一套劇叫《男兒本色》嗰陣時咧，就經呢個林俊賢咧就介紹俾大師兄識喎。咁算係佢其中一個徒弟啦。咁即係話原來佢咧係呢個謝霆鋒同陳曉東佢哋鄭嘉穎佢哋嘅師兄嚟喎，咁樣。大師兄認為佢咧就外形好啦，只要提高呢個歌唱實力咧，一定係可造之才嚟嘅。所以就安排時間咧教佢呢個樂理同埋歌唱發聲技巧啦，咁樣。咁去到88年咧，黎小田咧就將一首作品交俾大師兄啦，叫黎明去練習啦，咁樣。但係嗰陣時咧，佢嘅表現咧就未如理想喎，就唔受華星嘅重視啊。曾經咧安排佢去走廊唱歌添啊，同埋唱一啲電視劇嘅歌曲啦。但係咧都未有計劃咧俾佢出唱片嘅。黎明出唱片好似係後尾去到90年代頭左右，去到寶麗金先出到唱片嘅喎。嗰陣時係應該冇記錯嘅話，之前拍好多劇，有啲劇佢都係唱主題曲啊，但係嗰陣時都好似冇乜點聽過有出唱片啊。錄音帶唔知有冇咧嚇，要等啲觀眾補充下啲資料啦。但係咧，原來佢有段時間咧就因為演呢個晉文公傳奇嗰陣時咧，成日病遲到嗰啲緣故咧，就俾劇組導演話佢工作態度欠佳咧，而俾無線雪藏喎。成為佢事業上嘅一個黑暗期啦咁樣。咁可能佢喺呢段時間終於吸取到教訓啦，所以之後咧都冇乜點俾人再話佢呢個工作態度上有問題啊。我印象最深刻咧，應該係嗰陣時拍嗰套《今生無悔》啦，因為即係紅嘅程度咧，翻到學校咧，小學嗰陣時翻到學校嗰陣時，個個都喺度扮晴朗啊，即係個個都當正自己係 Leon 咁樣啦。咁都算係一種潮流指標啦。後尾拍呢個原振俠更加啦，個個都走去夜晚一放學，個個都走去追劇第二日個個喺度討論嗰啲劇情啦，亦都因為咁咧而影響好多人開始睇倪匡嘅衛斯理小說啦。因為佢外形真係都幾靚仔啊，早期咧好多電視劇咧都係收視冠軍嚟嘅。